我雖然係黑社會，但係5年前開始，我已經冇參加黑社會嘅活動。你知唔知你講大話嘅能力好差？佢最好嘢咧就吹水唔抹嘴，人哋話你係太子隻狗啫。佢哋話你係狗啊！呢隻咧就叫做黑白，就係芝麻糊搭豆腐花，明解唔明解？嗯，好似你啊。點解？睇落咧就係黑，撥開咧就係白嘅。我真係淆底㗎嗰陣時，如果唔係應承嗰條僆仔話冇事啦，哇！就咁睇你，你會係一個好爸爸。如果我係女人，我諗我都會中意你。我哋喺埋咗一齊啦，我寧願我自己有事，我都唔想佢有事啊！媽唔使俾人執啊！我今晚就喺呢度做你，冇下次啫。呢種人唔啱你嘅，佢係嗰種遲早會橫屍街頭嘅人。你個樣好似好驚咁喎，乜你唔係全紅呔最夠薑嗰件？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殺我啊！我知啊！爸爸唔好喊啊！如果你坐監，冇人錫大雄噶啦。我答應你，邊個蝦過我哋嘅，佢哋會好後悔。留住你一晚於數，換個方式愛着我的女人，從未最深深時刻，你會敢抱着情人前心的一吻。愛你會到永恆，盼每個你的生辰，可抱着情人，來深深的再